子瑩以前只爭人賭錢喎，點解有投注站啊？可能行過啫，係嘛？嗱，一陣間入去辦紅色，排2條隊。好啦。哇，唔係喎，揸住咁大沓飛嘅喂！點喂？老臉喎，見到。去到邊都見到啦，嗰陣。一位 Sir， 乜咁啱啊？我哋真係幾有緣啊！嗬，去親邊度都撞到嘅。大家知你做緊嘢，再嚟。等等，威 Sir， 何 Sir 想見你。有冇預約先？大佬，威 Sir， 唔怕開門見山。我哋查緊一單懷疑公職人員收受利益嘅 case， 喺度見到你哋，即係話我哋嘅目標人物應該重疊咗。既然你咁坦誠，我老實同你講，我哋而家跟緊一個嚴重傷人案。嗱，我唔知你單 case 嘅詳細內容，不過而家跟緊嘅目標對我哋好重要。單 case 我哋都跟咗好耐，唔想因為有啲咩意外跟啦。希望你哋可以讓我都知你做緊嘢，但係我哋呢單案牽涉幾個 party， 你哋近唔近我落先？一係咁啦，都唔係第一鑊係咁嘅。唯一解決辦法就係懷疑公職人員收受利益嗰單嘢俾你哋查，嚴重傷人嗰單俾翻我哋查。咁樣你話好唔好？廢話。唔好意思啊，大家晒，各有各做。嚇？喂，眼攰唔攰㗎啦？我見你都嚇啤到好行下喎。口渴啊？飲唔飲啊？唔夠500蚊唔係賄賂㗎喎，咁小氣㗎。大佬，喂。點啊，謝 Sir？嚟試下杯咖啡佢，呢次我沖嘅溫度唔同。你叫入嚟唔係淨飲杯咖啡嘛？其實冇咩嘅。阿林永求單案咧，暫時停一停，唔好查住。ICAC 嗰邊有嘢講。哦，係。阿梁 Sir 琴晚同我食咗餐飯，佢其實講得好啱嘅。嗱，既然案件重疊嘅話，佢咗你又唔好，你咗佢又唔好啦，係嘛？佢又要我哋讓啊？唔係讓，如果單嘢和咗嘅，對我哋雙方都冇着數。上次奧斯威單嘢，我哋已經走晒佢哋，最後仲幫佢哋破埋案，今次仲要讓？明白，你嘅心情我完全明白嘅，就係咁啦。ICAC 單案咧跟咗成年㗎啦，而且背後有成幾十億嘅牽連住嘅。我覺得案件無分大細嘅，咁各有各查咯。OK， 嗱，既然你唔肯讓佢嘅話，我撐你，邊個都唔讓。最多啊，早啲翻去食長糧嘅啫。嗱，即係咁啊！嗱，既然人哋低聲下氣咁求到我哋啦，我哋咪當讓佢哋咯，係嘛？而且呢單案啊，遲啲查得嘅啫。係是但，嗱，我俾面你咋 OK，thank you，即係咁啦。
何 Sir 份人咧好簡單嘅，佢求工心切，對事唔對人，係嘛？你千祈唔好擺喺心度嚇，費事搞到我哋兩個部門唔和諧啦。講知佢嘅，下下都想證明自己叻過啊嘛。你講咩話？冇嘢，冇嘢好啦。嗱，飲完呢杯咖啡，仲有一杯。係咪啦？飲你一杯咖啡，你又叫我放慢嚟做，我飲多2杯，你咪叫我放大假？你想放大假咩？得㗎。可以啦真。根據我哋嘅調查所得，留資嘅公司向莊國棟嘅煙草公司以轉口嘅名義購買咗大批香煙運去日本。之後我哋同日本嘅海關聯絡過，發現呢批香煙根本冇到過當地。咁都好正常啦，佢哋根本就冇諗過將批煙賣日本嘅。呢批煙咧，好快會流翻入香港水域，變做私煙。咁照時間睇，運翻嚟應該係呢幾日嘅事。然後留資會用佢親戚嗰間嘅家私廠嚟接貨。嗱，私煙方面，海關嗰邊會負責調查，我哋主要就係負責呢個集團嘅錢銀關係同收受利益嘅方法。咁正常嚟講，整個行賄過程應該同時進行緊喎。佢哋就係我哋單 case 嘅重要人物，所以呢幾日大家需要日日 mon 住佢哋，唔好走甩任何線索。Yes sir。SY 人手你安排。Yes sir。哇！大佬你真係好鬼食 ice cream 啊！成日買埋晒呢啲咁貴嘅嘢俾佢食啊！佢中意攞去食咯。係咁即係形容你真係好愛錫佢啊嘛！誒，你女友阿 K 翻到嚟見到 ice cream 肥肥白白咁啊，到時邊捨得扭你咧？直頭撲埋攬住你水你添啊！咁啊似翻個人話。喂，話時話啦，唔係話翻到屋企食飯嘅咩？點解我哋特登走到嚟咁遠咧？唉，肥仔記燒腩仔啊！嘉玲姐中意食嘅話，去到天腳底我哋都要買啦。哇！你睇下 ICAC 嗰班友仔都幾賤格嘅。呀！之前喺投注站附近同我哋搶到咁行啊！而家我哋有手部噶啦，人影都冇過嘅喎啊！我反而覺得有啲奇怪。奇就奇咗，點解我哋成日要讓？喂，好啊，大佬啊，我唔去你度食飯，我班 friend 約咗我飲嘢。啊，去啊！拜拜。何 Sir， 重案組魏 Sir 出現咗啊！許志瑩，你喺邊啊？喺婷姐屋企咯。即刻離開嗰度。咩啊？你講咩啊？你而家處境好危險，聽我講。咩危險啊？你講清楚先啦。我上嚟揾你再講。咩啫？我唔想我哋嘅 BB 啊，一出世就成陣煙味啊！知啦。抵食。我再做少少嘢，夜晚翻同你食飯啦。他嘅好似喺度等緊人。唔通佢想重施故技，又去的士交易？魏 Sir 上咗嚟，接佢。你唔入得嚟？我嚟揾我個妹啊！唔好意思，我哋做緊嘢。我唔理你查緊乜，我個妹又唔關佢事嘅，唔好拖佢落水。
哇，咁多人嘅，做咩事啊？咁喂，交走。嚇，走去邊啊？莊婷小姐，有鬼啊！走！依家正式拘捕你。冇用啊！手仔。ICAC， 我係廉政公署助理調查主任歐貝璇，劉芝女士，我哋懷疑你同一單貪污案有關。我哋而家警戒你，除非你出於自願，否則你可以唔講嘢。但你講嘅，我哋都會用紙同筆記錄低，作為呈堂證供。ICAC， 莊國棟先生，我係廉政公署助理調查主任郭曉欣。呢張係法庭發出嘅搜查令，授權我哋可以去到你屋企嗰度進行搜證，同埋帶走一啲關於呢單 case 嘅嘢。ICAC， 我係廉政公署助理調查主任蔡業力，而家懷疑你哋同一宗公職人員非法收受利益案有關，麻煩你同我哋合作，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入嚟啊！我妹而家點啊？佢仲落緊口供，到底發生咩事？我哋依家已經拉咗人，所以先可以同你講。其實我哋查緊一單海關涉嫌包庇私煙集團嘅行賄案。你個妹好可能牽涉喺呢單案入面。唔關佢事，佢乜都唔知。如果有咩需要，我可以幫手。你放心，我哋一定會秉公辦理徹底調查。我明白你嘅意思，但係因為我同你嘅關係，為咗避免不必要嘅誤會，我哋暫時做好避嫌。呢一點你應該明白㗎。柯 Sir， 揾到關長根啦！關長根先生，我而家警戒你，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自己想講。你所講嘅嘢，我哋將會錄音同埋錄影嘅方式記錄低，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你明唔明白？明白。今日晏晝2點半，你同邊個一齊做過啲乜嘢？我喺屋企同趙景輝醫生捉國際象棋，佢可以做我時間證人。有需要嘅，你哋可以聯繫佢。點解你會開咗一個 Bitcoin 戶口嘅？潮流咯，有呢啲戶口有咩問題啊？你認唔認識劉芝啊？識咗好耐，仲好好關係添。咁點解劉芝會俾 Bitcoin 你嘅？呢啲係好私人嘅問題，我可唔可以唔答？你最好合作啲，你都知道後果可以好嚴重。咁冇辦法啦，我唯有講，因為佢好欣賞我，所以俾好多錢我。但係根據我哋嘅調查，你單係今次已經收受咗劉芝20個 Bitcoin， 以今日嘅市場價計，每個 Bitcoin 大約值6萬蚊美金左右，即係話淨係今次佢已經俾咗100幾萬你。點解咧？點解佢要俾咁多錢你咧？兩位，你哋可能覺得我其貌不揚，但係我有過人之處。我知道使女人錢，你哋有權睇我唔起，但係食軟飯唔係犯法，所以我同佢有錢銀交割，有乜出奇啫？點啊？你哋揾到啲咩？
我哋已經揾到當日載過關長庚嘅的士司機，但係佢話當日好驚，所以我哋問佢咩都好，佢都話唔知，咩都唔記得。有冇咁驚啊？有冇同佢做過認人手續啊？有啊，但係都係話咩都認唔到。根本就冇可能，我哋咁多人截住佢架車，佢都話睇唔到。佢話當時個乘客話俾佢知佢俾人打劫，所以佢就好驚咁樣開車走咗。會唔會係夾埋咧？夾埋我諗就唔會啦，因為我哋問佢嗰陣時咧，佢真係好驚嘅。啊，同埋佢有心臟病。咁落車地點咧，佢記唔記得？我哋問咗好耐，佢最後先講到，佢落車嗰度咧好空曠啊，嗱，冇 CCTV 啦，冇天眼啦，所以都冇辦法證明到啲咩。我諗呢啲都係關長庚嘅計算之內。真係好唔抵啊！今次關長庚佢冇落到車，所以我哋影唔到佢個樣。但係上次我哋明明影到佢噶嘛，但係就證明唔到公文袋裏邊係啲錢嚟。唔緊要，今次暫時放過佢一馬，我哋遲早會查到佢。我唔信佢一世都咁好彩。目前嚟講，我哋查到嘅就係咁多。而家最大嘅問題係缺乏關鍵性嘅證據嚟指證呢個集團收受利益嘅過程。呢點我都知，但係照目前嘅進度嚟講，根本就好難檢控到上游嘅關長庚、莊國棟同劉芝佢哋，最多都係告到徐學仁同佢下面受賄嗰班官員。再諗下辦法啦。雖然呢個徐學仁口硬，但係每個人都總有佢嘅弱點嘅。巴 ICC 都傻嘅，吵到我哋屋企亂晒。究竟想問咩啫？唔通佢哋真係以為啊，阿仁哥會將啲錢擺得喺度咩？婷姐啊，係咪真係冇事㗎？放心啦，如果真係有事啊，就唔會連擔保都唔使啦。真係？梗係啦，你成日幫我哋買馬啫嘛，而且你咩都唔知喎，冇問題喎。咁但係你哋點算啊？仁哥一向都好有辦法，搞得掂嘅。希望係啦。唔使擔心喎，不如出去食飯咯。嗯。志，交快。嚇！做乜嘢啊？冇玩啦，交走。我唔走啊！做乜嘢啊？你放手啦，人哋都唔想翻去。ICAC，我係調查主任陶世英，我係助理調查主任蔡月明。周慧婷小姐、韋志瑩小姐，我有合理懷疑你兩位涉嫌一宗處理已知道或相信為代表從可公訴罪人的低的財產嘅案件。即係點啊？即係洗黑錢。喂，你 ICAC 啱啱先放咗個妹喎，而家又懷疑佢洗黑錢，咩意思啊？有冇證據啊？我哋啱啱掌握到新嘅證據，所以要請佢兩個翻去協助調查。好，如果你想即時帶佢走嘅話，除非佢係犯咗可以即時監禁嘅罪行，或任何罪行你認為傳票唔可以切實送達，又或者有理懷疑疑犯可以被遞解出境嘅情況先可執行。韋 Sir， 你頭先講嘅係警例，其實廉署係一套守則，我哋 ICAC 係有專責嘅部門去處理禁制同埋充公犯罪財產得益嘅事宜。你調查洗黑錢同埋恐怖分子籌集資金活動嘅時候，我哋係有一系列調查嘅權利。我知道韋小姐係你個妹，但係一樣話一樣，所以請你唔好妨礙我哋執行職務。韋志瑩小姐，喺呢個月15號嘅下晝3點至5點，喺九龍塘到新蒲崗嘅多間投注站出現。請問你去嗰度做咩咧？去嗰度買馬咯。咁即係話你有賭博嘅習慣？唔係啊，我幫婷姐買㗎咋。周慧婷小姐，請問你認唔認得出相入邊嘅人？問嚟都多餘嘅，我點解連自己嘅樣都認唔到啊？點解你哋要去咁多間唔同嘅投注站？嗰幾間投注站風水好咯，易贏錢咯。風水好？係啊，李催眠大師講㗎嘛，佢仲話睇埋龍珠套卡通，六合彩頭獎都有得中啊！
我哋睇過你哋啲飛，每一次都買好多，我覺得呢件事好唔尋常喎。梗係唔係啦，婷姐話咁樣買實中，我哋先買㗎。但係一個精明嘅投注者係唔會咁樣落注嘅喎，咁樣做好犯本㗎。就算你中咗，一樣都係輸錢。點會啊？我哋查過你銀行戶口，發現你每隔3個月都會有一筆大額嘅入帳，隔幾日之後，你會將筆錢分俾唔同嘅戶口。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啲帳目嘅往來係咩事？咁啲朋友一齊夾份買馬，我分翻啲錢俾佢哋，都好正路啫。但係你同時間將一沓已經贏咗嘅彩票分俾唔同嘅海關關員，呢一點你係點樣解釋啊？根據我哋手頭上嘅資料，我哋懷疑你涉嫌收受利益，協助徐學仁洗黑錢。嚇，偉玲哥，我冇啊，邊有收受利益㗎？我冇收過任何錢啊！韋子瑩小姐，我希望你回答問題嘅時候，唔好以私人嘅稱呼回答。收受利益嘅定義唔一定係錢嘅。相入面你孭住嘅袋係徐學仁送俾你嘅贈品。嚇！除咗呢樣嘢，我哋仲有其他證據，足以證明你收受利益，幫徐學仁洗黑錢。我冇啊！我真係冇啊！你信我啦！我哋而家可以肯定，徐學仁係利用佢女朋友同埋韋子瑩去投注賽馬嚟漂白啲錢。我哋已經有足夠嘅掌握徐學仁嘅行賄同埋受賄嘅證據，隨時可以做嘢。Sir， 係咪仲有問題？但係頭先我哋同佢落口供嗰陣，韋子瑩口口聲聲話佢係唔知情。10個犯有9個拉翻嚟都話自己無辜㗎啦，唔會一拉翻嚟就會認罪㗎喎。但係韋子瑩，我細個就識得佢。頭先我睇佢嘅眼神，佢應該真係咩都唔知嘅。就算佢真係唔知情，不過佢而家真係犯咗法。我明白你感受，我覺得你應該要抽離啲。咁你認為我應該點樣做？我覺得應該要告佢。韋子瑩係共犯，如果放過佢，咪真係等於放過周海婷。我只不過提議下啫。你阿 Sir 個決定權已經喺你手上面。原來你嚟就係想我 ICAC 擔保你個妹，咁好小事啫。不過我呢排真係有啲忙，我介紹個 friend 俾你啊，佢都幾好㗎。呢單案係我個妹牽涉同 ICAC 一單好嚴重嘅貪污案有關，所以我先嚟請你幫手。咁啊，我介紹另外一個 friend 俾你啊，佢專打 ICAC 嘅 case， 戰績唔錯㗎。唔係，嗱咁啊，我知我之前對你嘅態度唔係咁好，可能令到你有少少嬲，但可唔可以請你親自出馬幫我？就係咁簡單，一定有原因。其實我好少同律師打交道，咁啱又識得你，我覺得你做嘢認真喎。我唔信，香港有咁多律師，你都唔揾，偏偏嚟揾我，咁即係話呢件事係其他律師做唔到㗎啦。我唔怕老實同你講，因為我唔可以去 ICAC 見我個妹，所以想揾你做中間人。咁即係你想我用律師嘅身份幫你傳話，仲幫你查埋案添，係嘛？咁係咪真應承啊？誒，我冇咁講過。唉，好啦，嗱，文律師，等我求下你，之前有咩唔啱聽嘅，千祈唔好擺喺心度。我個妹佢真係無辜啊！如果佢有咩事嘅話，我屋企人會好擔心。好啦，見你咁錫你阿妹，又咁孝順父母，姑姐幫下你啦。唔該晒。唔使客氣，我要收錢嘅，同埋我收得唔平㗎。你呢 case 我要額外收費。明白。咁偉 Sir，由而家開始，你要一五一十話俾我聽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如果唔係，作為律師，我都好難幫你。OK。件事係咁嘅，嗰我個妹離家出走，唔該晒。
韋思瑩你好，我係民政律師，係受韋景星先生委託。你阿哥好擔心你，但係佢又嚟唔到，所以先至委託我。我係嚟幫你啊，所以你要同我合作，將你知道嘅嘢講俾我聽。哦。徐學仁係幾時開始叫你去投注，同埋有冇同你提及洗黑錢嘅事？我咩都唔知㗎，婷姐叫我幫手咪幫咯，我唔知洗黑錢嘅事㗎。明白，但係今次單案唔簡單，你涉嫌協助洗黑錢，如果罪成會坐監。坐監喎？我唔想坐監啊！根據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第445章第25條，任何人若知道或有理由相信有關財產是從可塑性罪行而得嚟嘅利益，而仍處理該筆款項，即屬犯罪，最高刑罰係罰款500萬同埋監禁14年。我真係咩都唔知㗎，我唔知咁樣做係會洗黑錢㗎，你幫我啊！你信我啊！我真係乜嘢都唔知㗎。我信你，我信你。你冷靜啲，你坐低先。但係而家表面證據嚟講，你係有嫌疑。為咗你自己着想，你一定要坦白。嗯。咁我哋繼續。嗯。林永球喺卡拉 OK 被襲嘅事究竟係點嘅？其實上次都已經落咗口供㗎啦，同埋佢而家都已經冇事啦，真係意外嚟㗎上次。林生，點啊？兩位阿 Sir 食緊飯喎？問兩句啫。我哋知道你當日受傷件事其實有內情，你最好150話俾我哋知。咪講咗係意外咯，飲大咗仆親下啫，使唔使搞到咁大陣仗啊？兩位阿 Sir， 真係背到好鬼熟嘅。但我哋揾到證人指出，當晚你嘅受傷唔係自己仆親咁簡單喎。你而家單案牽涉刑事罪行，我哋警方就負責搜證，告唔告你律政司決定。但係你如果繼續隱瞞事實，咁即係妨礙司法公正。加上徐學仁已經被 ICAC 調查緊，你而家咁做，即係幫緊佢俾假口供。陳律師，唔該晒你。唔使客氣，再有啲咩事可以隨時聯絡我。OK，thank you。我有啲事走先，拜拜。拜拜。徐學仁先生，咩事啊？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嚴重傷人案有關，請你跟我哋返。件事到底係點？之前咧，我已經係講過晒㗎啦。就算你哋再問，答案都係一樣㗎啫。你扮嘢啦！林永球就係因為俾你襲擊所以受傷。阿 Sir， 你唔好屈得就屈啦。當事人已經講咗係意外嚟㗎。唔好嘥我哋時間啦！我哋有證人睇到係你打傷林永球，法證嘅報告都出咗，證實林永球頭上嘅傷口係由外力推撞所造成。你老實講，你同林永球之間有咩過節？點解會大打出手？冇事，講真啦，飲大兩杯有啲碰撞，有咩出奇啫？況且佢都知道我係冇心傷佢嘅，所以咪想將呢件事低調處理咯。定係因為你哋嘅私煙生意分贓唔勻，所以先帶上嚟啊？上批啊！如果係真嘅，海關已經揾咗我哋啦。佢哋未揾你係因為我哋未 pass 啲料過去啫。你涉嫌經營私煙同埋對公職人員行賄嘅事，我哋已經知道晒。必要時就會將啲料 pass 過去。經營私煙同行賄公職人員嘅案件唔係我哋警方職責，所以我哋唔會即時處理。但係傷人案就關我哋事，唔該你即刻同我哋合作。OK， 阿 Sir， 咁你想我點？你係唔係利用韋子瑩幫你去馬會投注站度落注，然後再將啲錢轉入佢戶口？阿 Sir， 你想知道你個妹嘅事係嘛？其實係咁樣嘅。阿子瑩咧係我女朋友個 friend， 佢陪我女朋友去投注站咧，即係順便幫下手咁啫。至於我入錢落去個戶口，因為我要還翻錢俾佢，因為之前我睇咗個手袋，想送俾我女朋友。咁啊，子瑩咁啱有 credit card 喺度，咁啊叫佢幫手幫我碌住先咯。
就係咁。成個買賣過程都有單有據。如果你係需要嘅，我俾你睇下咯。林律師，韋 Sir 嚟咗。唔該晒。嚟咗，坐。OK。點啊？單案有咩新進展啊？啱啱盤問過徐學仁，佢新嘅證供對證好有利。今次唔該晒。唔使客氣，我應該嘅。其實好了解我個妹，佢就算反叛極，都唔會做犯法嘢。我諗 Nelvin 應該都知你阿妹同洗黑錢冇直接關係嘅。如果係咁嘅話，點解佢哋 ICAC 唔肯放過佢？你覺得佢哋咁做有其他用意？徐學仁好緊張佢女朋友，我諗 Nelvin 係想借告周海婷嚟逼徐學仁就範。但係如果要告周海婷，就要告埋你阿妹，因為佢哋兩個都有同事去投注站落注。拖埋我妹落水，長期係逼真啲，徐學仁就更加肉緊。我都有咁諗過，但係海廉真係咁做。咁為咗破案，兵行險著都要嘅。咁唔係叫兵行險著，咁叫卑鄙無恥。我個妹有咩事咁點算啊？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呢啲只係逼徐學仁就範嘅手段。我諗佢最終都唔係真係會落案告你阿妹嘅。就算唔告都嚇親死啦！佢一個靚妹，又冇見過世面，而家俾人拉啊！我阿爸媽都擔心㗎。去破案好多方法，點解一定要咁做啫？呢一啲都只不過我個人諗法啫，最尾未必係咁嘅。而家連你都咁諗，即係好大機會啦。咁點都好啦，而家徐學仁嘅口供對你阿妹有利，係好事嚟嘅，應該開心至啱。我哋已經查到關於劉芝、莊國棟、關長根佢哋收受利益嘅實質證據，包括佢嘅銀行出入數記錄同埋佢哋嘅收受利益嘅方式，詳細嘅資料我全部寫晒喺 report 嗰度。Very good。只要我哋加埋徐學仁嘅供詞，就有十足把握。太好啦！我真係好耐冇練過瑜伽啦，幾個月啦，好硬啊啲筋。我都中意陪下我個女啊。不過睇嚟入翻啲貨。何 Sir， 喂，徐學仁嚟咗續保未啊？我 contact 到佢啦，但係話嚟唔到續保喎。唔係啩？家陣飲茶話唔嚟唔嚟。究竟發生咩事啊？佢話尋日俾人拉咗，而家扣留咗喺西九重案。何 Sir， 唔好意思，徐學仁接受緊調查，暫時唔可以跟你翻去。徐學仁係我哋單 case 嘅從犯，而且單 case 已經進入司法程序，法庭仲判咗佢定時翻嚟我哋 ICAC 簽保，所以我絕對有理由帶佢走。何 Sir， 你有你嘅道理，但係徐學仁而家係我哋嘅犯，按照程序，我哋可以扣留佢48小時，唔係你話嚟攞人就攞人。我明白，但凡事都有輕重次序。早前徐學仁已經喺我哋 ICAC 申請咗保釋外出，根據程序先後，我絕對有權可以要求立即帶佢走。我就唔知咩叫先後次序，我淨係知呢度係西九龍重案組，唔係街市。你話嚟攞人就攞啊？我哋阿 Sir 冇交代落喎。咪就係咯 ，ICAC 唔係大晒嘅。你做咩？可唔可以傾兩句？徐學仁涉嫌我哋一單大 case， 你哋可唔可以盡快放人，交俾我哋帶佢走？唔好意思喎，何 Sir， 佢都係我哋調查緊嘅一單案件嘅重要疑犯，所以繼續留喺度。唔該，你可唔可以方便下？徐學仁呢單 case 好嚴重，係牽涉10幾億嘅私煙行賄案。案件係無分大細，只要有案件，我哋就查。點解你哋再要拉徐學仁翻嚟咧？上次明明講好咗，話你哋會讓路交俾我哋 ICAC 做嘢先。我哋公事公辦，而家我哋揾到新證據，所以就請佢翻嚟。咁你哋會唔會落 charge？ 唔可以透露。會唔會俾佢保釋啊？如果會嘅話，我可以等到你哋放人，我先帶佢走。我講多一次，件案我哋調查緊，唔方便同你講任何嘢。徐學仁係我哋單 case 嘅關鍵人物，你知唔知你咁做會影響我哋嘅部署幾大啊？一樣還一樣，我哋拉佢翻嚟，因為佢涉及傷人。你哋想攞人，因為佢涉及貪污。我哋警方做翻自己嘢啫，其他我唔理。
係咪因為你阿妹嘅事，你個心仲係條刺？唔關事。你而家查案應用啲咁嘅手段，可能你有啲誤會，不過呢一刻我真係唔可以同你解釋住。咁咪各有各做咯。你真係唔肯放人？講得好清楚，照程序辦事。何 Sir， 你都幾有耐性嘅喎，估唔到話等啊，真係喺度等。又由佢等咯，大佬都講到明唔會放人住噶啦。喂，佢等唔係問題啊，佢成個人凍咗喺度，篤眼篤鼻，影響緊我哋氣氛啊！話你啊，成個人凍咗喺度，篤眼篤鼻，影響我哋啲氣氛啊！乜而家 ICAC 咁得閒，冇其他 case 查啊？唉，你咪俾佢喺度吞下泡咯，我哋都請你食雞啦，而且都啊。講咩啊？大佬上堂啊？件瞓喺頸咧就話我哋扣留徐學仁48個小時，佢就喺度等48個小時咁話噃。唔係啊嘛？咁有堅持啊？唉，由細到大都係咁噶啦，啲無謂嘅堅持，我哋叫晒茶餐俾佢食噶啦已經。等下咯咁啊，食啲喂？唔使，一陣約咗人食飯。ICAC， 徐學仁，我哋而家懷疑你涉嫌棄保潛逃，依家正式拘捕你。做咩啊？搶犯啊？徐學仁而家接受緊我哋警方調查，唔係你哋 ICAC 話點就點嘅。唔好意思，呢張係我哋拘捕你。揾人睇下真定假？係。根據刑事程序訴訟條例第101條，就住某啲特定罪行，廉署人員可向裁判官提出告發，指稱某人干犯某項罪行，向裁判官申請拘捕令。更何況徐學仁冇嚟簽保，我哋絕對有權帶走佢。明嘅，但係徐學仁同時涉嫌一宗嚴重傷人案，我哋有權扣留佢48日。你哋要查我，我哋都要查，咁講唔通喎，何 Sir？喂 Sir， 你哋要查你哋嘅事，徐學仁係我哋嘅通緝犯，我依家就要即刻帶佢走。你哋要繼續問嘅，得過嚟我哋 ICAC 啊，等我哋做晒嘢，借間房俾你，慢慢同佢落口供。嗱，不如咁啦，呢個咁人齊啦，不如等我哋做完晒嘢，再借間房俾你哋啊。SY， 麻煩你借佢啊！喂，做咩你？唔好喐手啊！做咩啊？執法啊 ！Sir， 佢哋嚟搶犯。謝 Sir， 徐學仁係我哋 ICAC 嘅通緝犯，我哋要即刻帶走佢。大家都係為香港市民服務，有咩事慢慢講。Come in。嗱，我同我兩 Sir 傾過啦，原來佢哋 ICAC 咧跟徐學仁單 case 咧跟咗成年嘅啦。咁我哋啊冇理由阻止佢哋完成埋最後一步噶嘛。謝 Sir， 但係我知你想講乜嘢。徐學仁對我哋警方同埋 ICAC 都一樣咁重要，所以我哋更加應該互相配合，盡快將佢送上去法庭。謝 Sir。OK， 大家辛苦啦。飲咖啡。喂，每人一杯啊！誒，阿 Sir， 哇，好香喎，得喎。放心啦，一定唔過500蚊。
重案組。哦，等陣先。我而家有個好緊要嘅電話要講，麻煩你哋。大家做嘢啫，唔使咁嘅。咪咯，明明就係我哋查徐學仁單 case 在先嘅，況且你哋單 case 咁細，話唔定人哋成個月未發過屎咧，心情唔好都正常嘅。咩智商啊？係我哋管治得好，所以理佢冇乜罪案。辛苦晒喎！我唔知何 Sir 你哋會傾幾耐。點啊，大佬？帶徐學仁出嚟。唔該晒喎，阿 Sir。唔使唔該。大佬，我哋唔係就咁放佢走啊！呢個上頭決定。阿 Sir， 你哋到底想點啊？你哋當我波咁樣踢，一係你就告我，一係你就放我走。你知唔知目前嘅情況其實係對你好不利？唔使你講啊，我都知道自己係黑仔啦。除咗嚟緊我哋會落案起訴你嘅私煙案之外，警方嗰邊亦都準備起訴你嚴重傷人，兩單案嘅嚴重性加埋一齊，要坐幾耐監，你自己心裏有數。阿 Sir， 我唔係好明你咩意思喎？做人當然要為自己着想啦，你冇得揀，同我哋合作，做我哋嘅污點證人。污點證人，我有咩着數啊？我哋會幫你向法官求情，仲要有啲咩益我添？咁我女朋友點啊？根據我哋嘅證據，我哋絕對相信你女朋友周海婷係要協助你洗黑錢。既然有份參與，坐幾年監在所難免。海婷佢有咗 BB 嘅，佢唔可以坐監㗎。呢樣嘢我哋會徵詢律政司嘅法律意見，但首要嘅條件係你同我哋合作，做我哋嘅污點證人，或者到時我哋會考慮對佢撤銷控訴。ICAC 而家正式撤銷對子瑩嘅控訴，冇事㗎啦。唔該你啊，文律師。唔使唔該，你應該要多謝你阿哥，佢真係好關心你。多謝阿哥。何律師啊，咁我同子瑩走先。好。唔該晒。拜拜。拜拜，文律師。喂，有冇興趣請我食飯啊？好啊。擺邊啊？啲嘢你放喺嗰度先得㗎啦。葉海婷咧，唔見佢啊？佢今日應該出咗去做產檢，佢晏啲就翻嚟㗎啦。你真係唔跟阿哥翻屋企啊？唔翻去住啦，費事翻到去交咗屋費啦。其實屋企每一個都好錫你嘅，話你兩句都係為你好啫嘛。你知唔知你唔翻去，阿媽好掛住你㗎。但係仁哥而家又俾人拉咗，婷姐仲要帶住個肚喎，佢自己一個人，我都要留低照顧佢㗎。總之你自己小心啲啊！有咩事即刻 call 知唔知啊？嗯。啊，咁我走先。等陣先，阿哥。呢袋嘢咧，你幫我拎翻去俾阿媽。得啦，我會俾佢。唔該，阿哥。記得打俾我。嗯。
恭喜你喎，終於破案。多謝晒啊！好耐冇同你 happy hour 啦嚇。冇辦法啦，你職務繁忙，任重道遠啊嘛。哇！使唔使講到咁大啊？好彩我冇衰到啫，唔係好失禮。咁又唔使咁謙嘅，好彩係你哋勁啫。喂，係喎，估唔到啊！你同韋景星嘅關係好得咁快啊！係我見佢對阿妹幾好，我先至對佢有少少改觀啫。咁啊係嘅，佢係幾錫個妹嘅。係喎，聽講你上次帶住成 team 人公然上重案組搶飯。咁又唔好講到搶聲咁難聽。徐學仁咧本身都要嚟我哋度簽保嘅，咁再加上佢係我哋單 case 嘅關鍵證人，我哋押佢翻去啊都好應該啫。係嘅。不過諗深一層，其實你哋都未必真係會告韋子瑩。係？你有咩理據咧？講嚟聽下。我估你哋本來好想說服徐學仁轉做污點證人，但係只係可以利用佢好緊張女朋友周海婷呢一個 point 嚟令佢應承。咁如果要告周海婷，又冇理由唔告埋佢好朋友韋子瑩。難得出嚟輕鬆下，可唔可以唔好講公事咧？梗係可以啦。嗱，不過啊，如果我真係咁做嘅話，你覺得會唔會好過分？嗱，如果我係你，好大機會我都會咁做。所以話咧，最了解我嘅人一定係你。喂，阿關啊，放心啦，我 check 過晒㗎啦，唔會再有 camera 㗎啦。坐低啦，唔好咁緊張，試下支酒。呢支酒咧係法國南部酒莊啱啱運翻嚟㗎。嚟，喂，我哋啱啱先喺 ICAC 保釋出嚟，咁快有聚會唔會張揚咗啲啊？既然 ICAC 都放得我哋出嚟，咁即係話佢暫時未有足夠嘅證據嚟charge我哋。咁一日未定罪，我哋都係清白㗎嘛。係啊，係咪啊？仲有啊，我哋時不時喺度聚會，突然之間唔見我哋喺度出現，會唔會覺得我哋身有屎啊？講得好啱，我哋平時都喺度聚會㗎啦。如果突然之間咧，好似好避忌咁樣，即係話我哋身有屎有嘢啊！哇，可能反過嚟佢啄得仲緊啊！放鬆放鬆。又好似有啲道理，但係我又驚 ICAC 咧叫阿徐學仁轉做污點證人去指證我哋喎。係呢啲係佢哋一廂情願啫嘛。但係徐學仁真係可能為咗條女會調轉頭嚟懟我哋㗎。咁我唔擔心喎，就算徐學仁想咁做啊，都未必一定成事嘅。點解？有啲嘢叫做意外啊嘛。到時候佢出唔到庭，咁咪冇人指證我哋咯，係嘛？啱喎，污點證人都出唔到庭啦，我哋何來有污點？我識個人咧，佢就開財務公司嘅，佢最叻咧就係製造意外。咁我哋大家咪可以放心啦，係嘛？你哋嘅申請已經批咗啦，保護證人組過2日會派人嚟保護徐學仁，但係呢2日咧就要你自己嘅 team 人負責翻，冇問題啊嘛？好啊，冇問題。Thank you, sir。我會安排人手輪流保護徐學仁，佢人身安全你可以放心。呢個就係嗰個申請 file 俾你。好，等我嚟，sir。嗰日上重案組買咖啡嗰種單嚟嘅啫，啲咖啡唔錯啊？唔錯，好飲添。Sir， 上次要阿 Sir 你親自過重案組嗰邊，真係唔好意思啊。多謝你嘅咖啡外價。冇問題啊！你一直做呢單 case 做得咁好，何況嗰陣時分秒必爭，我哋一定要爭取到徐學仁過嚟做污點證人啊嘛。而且兩個部門融合亦都好緊要嘅，要互相了解先可以成事噶嘛。明白嘅。仲有啊，你同景星多年朋友，無謂為咗單案搞到感情唔好啊！唉，雖然呢單案就嚟完，
不過唯一美中不足嘅可能係景星心裏邊會有條刺。希望佢明白我做嘢從來都係對事唔係對人啊！翻嚟啦！哇，做咩買咁多嘢翻嚟啊？唔係我買㗎，係你個人哥託我買㗎。嗱，有維他命啦，有雞精，仲有啊，呢隻有 DHA， 你食咗之後啊，大 BB 一定好聰明啫。我個肚而家得個3個月大，使唔使連奶樽都買埋啊？唔快㗎啦。其實我見到大減價，咪買埋咯，橫掂一定用得着嘅。你食咗飯未啊？你未翻嚟之前，我已經嗌咗外賣㗎啦。但係而家都差唔多成個鐘㗎啦，都未送到。咁耐，幫你打電話催下。嗯。我就住呢度啊！徐生，為咗你安全着想，喺上庭之前係唔可以見任何人。我哋仲有2組人24小時輪姦保護你，所以你可以放心。咁我即係冇晒自由，咩人都唔使見啦。咁同拘留所有咩分別啊？你想返拘留所咩？仲好，我可以慳返啲人手保護你。做嘢。好啊。阿 Sir 呻2句啫。我都知你講下笑啫。嗱，呢度有電視睇，有涼沖。仲有靚仔靚女陪你傾偈，你放心啦。佢2個得唔得㗎？我哋為咗你今次呢個 case 申請個槍嚟保護你。咁啊，差唔多。喺度休息下。哇！你做咩事啊？咁大汗嘅？喂，唔係喎，你面都青埋嘅，做咩事啊？肚痛啊！唔係啊嘛，唔會係啲外賣唔乾淨啊？我要嘔。嚇！哎呀，唔得啦，我都係幫你 call 白車啦。喂，邊位？係咩事 ？OK， 醫院揾你。喂，咁佢有冇生命危險啊 ？OK， 唔該晒。咩事啊？佢女朋友食菜入咗醫院。可唔可以出去睇佢啊？唔可以，唔好意思啊，徐生。如果你女朋友真係有生命危險嘅話，我可以請示下上司，睇下可唔可以酌情處理。你而家接受緊我哋24小時嘅保護，喺上庭之前你都唔可以出去㗎。我有冇攞罐啤酒飲啊？SY 啊，係啊，呢度暫時都 OK。係頭先個徐學仁咧，聽到周海婷入咗醫院之後，情緒有啲唔係好穩定，不過而家都 OK。好啊，有咩事我再同你講。OK， 拜拜。誒，咩味啊？都唔臭嘅。喂，你哋 ICAC 俾啲咩屋我住啊？咁大陣味嘅？擠漏煤氣，開門。嚟，徐生，同我哋走。
打俾 SY。喂 SY， 徐學仁走甩咗啊！我估佢喺醫院度揾佢女朋友。你點啊 ？call 我上 base。OK。喂，阿啟樂，你做咩㗎？又嚟一個，你偷嘢啊？我會拉你㗎！醫生，槍擊案嗰兩個傷者點啊？男嘅左臂輕微擦傷，我哋同佢包紮咗噶啦。女嘅少少瘀傷，冇乜大礙嘅，休息可以走噶啦。唔該，唔該。喂 Sir， 冇嘢嘛你哋啊？嚟坐低先。我哋冇乜嘢啊，皮外傷咋？但係徐學仁走甩咗。你哋又係嘅，有冇咁都俾個犯走得甩嘅 ？Sorry Sir， 係我哋一時疏忽。算啦，依家唔係追究責任嘅時候，最緊要人冇事啫。當時嘅情況係點啊？當時徐學仁收醫院個電話，佢知道周可婷有事又好擔心，佢當時要求話要出去見佢。咁但係我哋話，如果你有需要嘅話，我哋會請示上司咯。當時都冇嘢㗎。係啊，我哋估唔到佢偷偷地切斷嗰煤氣喉，搞到我哋以為漏煤氣，跟住佢趁呢個機會走甩咗啦。然後我哋追到醫院外面，發覺有兩個人想殺佢，咁我即刻拔槍就同佢還火啦。但係對方火力都唔弱㗎，喺醫院公然殺人，一定係職業殺手。我哋而家冇咗徐學仁呢個污點證人，要告呢件案嘅幕後黑手就難上加難，一定要盡快揾翻徐學仁。Yes sir。
點啊，何 Sir？咩環境啊？何 Sir， 本來你哋 case 我哋都唔想介入，但係佢牽涉到開槍，我哋重案組冇得唔理。明白嘅。咁麻煩你講下事發經過。欣姐。接邊上。唔該。咦，師兄調咗嚟呢度啊？係啊。阿頭，點啊？咩環境啊？阿頭啊，有人報警話火燭，消防救熄之後發現咗條焦屍。喺邊啊？喺嗰邊。唔該晒。喂，辛苦晒，辛苦晒。彈咁知唔知死者身份？周圍揾過，冇任何確認到死者身份嘅文件。有冇目擊證人啊？喺個地盤保安報案㗎。之前有人偷入嚟，佢以為係賊，點知之後有一個拎槍嘅大隻佬入嚟，跟住將佢搏暈咗。有槍，咁你認唔認得佢啊？佢話認唔到啊，淨係見到佢戴帽同戴口罩。佢認得嗰人戴帽戴口罩，但係唔認得嗰個冇戴帽冇戴口罩嗰個人啊。如果照而家估計，好可能係徐學仁或者個殺手其中一個。咁係有戴帽戴口罩嗰個定冇戴？嗰個法證。嗰個法證啊！呢一條係當時醫院錄到嘅 CCTV， 徐學仁一入到醫院就俾兩個殺手襲擊，同 ICAC 嘅口供係一致。而呢一條個殺手去到地盤，跟住就入咗去。定價就係佢。咦？戴冇戴口罩喎？同個實 Q 講嘅一樣。有冇其他片影到佢正面？除咗地盤門口之外，就冇啦。喂 Sir， 我喺醫院嘅槍戰現場揾到包紙巾。咦？月來會唔會係個殺手留低嘅咧？話唔定去過月來嘅地方喎。月來嘅地方有好多嘅喎，酒樓又可以叫月來，茶餐廳又可以叫月來，酒店都可以叫月來。博士，Money 姐，陳彤，你要再揾個保安幫手做殺手個樣嘅拼圖。子堅，同我去徐學仁屋企搜下。珊姐，再 check 下現場所有證物有咩線索，尤其啲包紙巾。收到。哇！徐學仁間屋咁大嘅？大有咩用啊？做壞事冇下場啊！大佬好嘢。咦？衫都唔多件，執晒嘢，準備走佬喎。有可能。咦？等先 ，call 監證過嚟。呢個係殺手集團二人幫，阿頭係陳環，黃海龍係佢條僆，佢哋入冊嗰陣識嘅，出到嚟就一齊合作揾食。照你咁講，佢個集團都好大下喎，有2個人，一個負責接生意，接咗生意就一齊去做嘢。冇錯。至於今次徐學仁事件，邊個指使陳環去買兇殺人？黃海龍就話唔知，亦都唔會問，因為呢個係江湖規矩。
點解黃海龍殺完人之後仲留喺度？陳環冇蒲頭，亦都冇揾佢，所以佢就唯有匿喺賓館度等收錢，之後一齊再嘈。陳環又唔蒲頭，走咗去邊啊？佢話唔知。會唔會陳環獨吞咗啲錢啊？嗱，呢個就有可能啦。唔似，佢講到陳環好似好有義氣咁，應該好信佢。咪就係佢知道佢好信佢，佢先至可以動到佢啊嘛。再加上單嘢而家黃咗啊，仲唔揦晒啲錢走佬咩？再掛佢，睇下陳環蒲喺邊度，揾人過去得救下。OK， 大佬，我感覺到而家有份報告嚟緊。阿頭，鑑證報告翻咗嚟。係咪啊？我哋重案組做嘢好有效率噶嘛。個焦屍嘅 DNA 同徐學仁屋企把梳上面嘅頭髮 DNA 完全吻合。咁即係話燒死咗嗰個就係徐學仁，因為人會講大話，但係證物就唔會。點啊？有冇嘢啊嘛？敷咗啲鐵打藥好咗好多啦 ，Sir。咁你咧？應該好翻好多，冇發炎，應該 OK。冇死頂喎，真係冇事先好喎。 ICAC 而保護證人不力，令證人枉死成焦屍。Sir。 Sir。今次徐學仁出咗事，對於我哋日後要檢控莊國棟、關長根同劉知佢哋就會更加困難。我睇過你哋份 report。 其實今次嘅意外根本就可以避免，根本就可以再做好啲。Sorry Sir， 今次呢件事我要負上責任，係我跟得唔夠緊。我唔係要追究責任，我只係想大家檢討下。本來周海婷入咗醫院，你俾個電話徐學仁聽係好合理嘅，但係你忽略咗一點，你冇諗過徐學仁聽完電話之後會對佢嘅情緒影響幾大？呢樣係你嘅疏忽。 明白 ，sorry sir。安全屋嘅所有嘢都會有人維修、有人跟進。一般嘅情況之下，根本就唔會漏煤氣，除非有人做手腳。呢一點你忽略咗。Sorry Sir， 但係當時真係流緊煤氣，我諗住安全要緊啊嘛。安全係緊要啊，但係你走嘅時候都要睇住個反啊嘛。SY 你都係啊，呢度最有經驗嘅人係你。但當你知道徐學仁走咧，就可能會喺醫院嘅時候，你冇第一時間通知我。 等我考慮係咪揾人手支援，定抑或揾警方幫手 ？Sir， 我有考慮過揾你，但係當其時實在太過危急，我又諗住自己 handle 到，所以先至冇知會你。有自信係好，但係都要有危機意識。總之你哋記住，我係你哋上司，以後無論發生乜嘢事，都要第一時間知會我。Yes sir。喂，梁 Sir， 係，好啊。梁 Sir 揾我要解簽。唉，今次真係買定棺材掘定氹，等死。咁點啊？我要點啊？錯要認，打要企定。依家仲唔嗱嗱聲追翻單嘢出嚟，將功補過，做嘢。 唉，一陣仲要同專員開大會，今次真係唔知點同佢解釋。Sorry Sir， 今次件事的確係我 team 人出咗錯。其實班新豬已經好薄㗎啦，只不過佢哋唔夠經驗、唔夠冷靜，根本就冇危機意識同應變能力。咁啊，新豬又需要時間嘅，但係 SY 咧 ，SY 佢好有經驗，亦都好有能力，但有時就過分自信，佢睇輕咗今次行動嘅嚴重性。 你跟住個 report 就諗住咁寫？其實今次件事要負最大責任嘅人就係我。我係佢哋上司，佢哋做咩都要得我批准。佢哋出錯，我真係難辭其咎。Melvin， 而家唔係問責嘅時候。我明白，所有嘢都翻唔到轉頭。不過大 Sir 嗰邊可能真係要麻煩你。你哋嘅事即係我嘅事。Thank you Sir。 我向你保證，今次嘅錯，我哋以後都唔會再犯。我哋會盡全力早日破案。我信你。
係梁 Sir， 仲有一樣嘢我想你幫手嘅，希望你盡快可以幫我哋申請搜查令。我想再去徐學仁屋企搜證。OK。Thank you, sir。